要咩 ？Nothing? No eating? No drinking? OK。我要嗰隻熱狗。熱狗凍檸茶少甜。好，等我出去先。不過再重複一次，就係凍檸茶少甜，一隻熱狗塞落把口，凍檸茶。Andrew, do you want anything? 我同 Hanjin 咧就都算可以話係有緣分嘅。點解咧？好多年前，應該係6-7年前嘅事㗎。咁咧，我喺唐樓錄緊 MC 人，咁 MC 人咧就同我講：喂，今日你知唔知邊個嚟啊？我邊個啫 ？MC Jin， 唔係嗰陣時係叫 Jin the MC。咁我記得我嗰次嚟香港咧，公司都有派幾個人同我嚟嘅。直接啲嚟講啦，當我哋5個人咧係我一個，然後4個好大隻嘅黑人咯，6尺幾高，好似 NBA player 或者 bouncer 咁樣嘅款嘅，咁我就好驚。一個就係我當時嘅經理人，然後另外2個咧就係公司派嚟，即係唔係話叫你哋做保鏢，但係睇住佢啦。咁嗰日去到咧，就介紹晒所有人。what's up？What's up？ 咁其中一位就係 Hanjin 啦。咁我第一次見佢嗰下咧，我就唔知道勁人嚟嘅呢個原來係。Just 我講勁係咩咧 ？Just as a performer, as a musician，because 我 through this time frame 呢4-5年咧，雖然我冇同佢接觸過，但係都知道佢喺音樂界做嘅嘢咯。你有冇見過 Landscape？ 我冇先。係有得騎馬嘅咧。佢一邊騎馬一邊睇電視。拜拜。有冇其他情況啫？